今日講少少題外話啦，就唔係題外話。其實我呢個 channel 咧都係講下我自己嘅嘢啦。咁啊，主要講模型啊。咁啊，講其他嘢通常你哋都冇乜人睇嘅。但不過我都想開拓下，即係有唔同嘅觀眾群啦。咁主要就係今次講嘅就係之前啊，都幾日都係熱話啦，今日都冷咗落嚟㗎啦。就係櫻花。咁啊呢個 ViuTV 嘅真人 show 節目啦，咁啊第二季啦，咁啊叫足球女將二。咁啊之前一咧我冇睇嘅，我聽過呢個名嘅，冇睇嘅。咁但係今次咧就個迴響好犀利啦，定係我因為咁啱嘅呢個時候咧返咗香港，所以我 Facebook 啊 pop 出嚟啊，定係點？咁我唔知啦。但係我就即係知道少少啦，我冇睇啦。咁但係我翻到嚟溫哥華，我就再喺第二季嗰度由頭睇一次啦。咁啊真係幾好睇喎，真係。第一季我未睇啊，第一季就，但係第二季我就即係總之睇晒啦。咁我明白點解咁 hit 嘅。咁我都有啲感想啊，因為如果大家知道嘅，咁我兩個細路就玩速滑啦，咁啊早嗰排就即係翻香港搞身份證啊，同埋即係見下香港即係滑冰總會嗰啲人啊，咁至於啲 coach 啊咁樣，咁亦都有參加香港嘅滑冰訓練啊，咁啊同埋睇埋櫻花呢一個節目咧，咁啊俾我一個好深嘅感覺啦嚇，咁啊香港嘅即係體育活動嘅發展啦，咁啊櫻花嗰度咧，咁啊講緊櫻花先啦，咁佢哋你覺得好 amazing， 我都覺得好 amazing。佢哋即係第一季嗰啲人啊比較渣啲嘅，即係冇咁運動底啊，冇咁踢波底咁樣。咁佢哋比較調翻轉，佢用多啲時間咧，就要用咗成2年半啦嚇，唔係兩年啦。咁就可以去到同乙組有得打下咁樣。咁係咪一個好 amazing 嘅嘢咧？咁係，絕對係。佢哋努力啦，即係我睇到佢哋都好努力啊，咁樣去練習啊，咁自己亦都好自發啊。咁呢啲咧唔係個個都咁即係可以咁做啦。咁其實但係咧，即係你覺得，咦？點解佢哋可以咁犀利嘅？你知點解？其實咧，其中佢哋有一集咧，就係講緊越要係嘛，打越要。咁嗰個即係嗰個教練啊，嗰啲咁樣，你訪問佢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已經講出咗咧成件事嘅主題啊，就係資源。你諗下，如果香港嘅場地係容易俾到一啲女子足球或者男子足球都好啦，係俾到多啲場佢哋 book， 即係唔使咩炒場啊，我聽講啊炒場啊霸場啊，咁樣去俾多啲機會佢哋練咧，咁佢哋嘅成績係一定唔止咁樣嘅，係啊。咁你點樣咧？你睇下 ViuTV 而家佢哋嗰個，佢要場有場，要水有水，要衫有衫，巴士都有添，即係叫租架巴士啦。係好 amazing 一樣嘢，即係你直頭係有成個場朝早俾你練，呢個係已經爭好遠。即係你學一件事咧，你冇得，你淨係喺個書本度學啊，或者喺一個唔同嘅地方學。即係例如話你煮餸，你淨係睇下方太啊，睇下婦女新知啊，即係嗰啲咁喺度炒餸啊咁嗰啲，你以為只學咗係唔得嘅。你真係要有個廚房，有個真係着到火，有個 pan， 有食材俾你練，你先至可以真真正正叫煮到啊！你會遇到一啲問題，你會學到點樣應變啊，即係嗰啲咁嘅嘢啦嚇。咁啊足球啊咩運動都係，你淨得理論課，你淨係得做 gym， 話俾你知練體力。咁但係實際上你冇去練習，真係做嗰個運動本身，即係嗰個運動真係要走去做。你冇得做咧，就完全係兩回事嚟嘅。咁你睇得到櫻花嗰度咧，當然嗰啲人要出發啦，即係要自己要即係要去啦，唔好 skip 堂啦。咁
咁佢即係哇，大佬成個場俾你練，仲有最緊要一樣嘢就係，喂大佬佢 provide 好多好嘅 coach 俾你。香港絕對唔係冇好嘅 coach，你睇得到嘅。即係其實 coach 咧，即係唔使一定話要打得好好嘅人先至係一個好嘅教練，即係玩個運動，佢識唔識教人？因為其實即係當即係好多都係一個理論，做唔做到係一個人嘅 talent 啦，即係個天分啦。好多技術啊，好多方法都已經喺呢度噶啦，即係等於好似一啲課本上讀書咁樣啊，咁有好多都可能係前人啲攞諾貝爾啊或者咩寫落嚟嘅書本，全部喺晒度噶啦。點解個個都讀書嘅教書人都唔係攞諾貝爾，都唔係發明呢樣嘢嘅人？佢可以教書，唔係噶。佢究竟佢係咪好嘅教師？只不過佢識唔識得教人，教唔教得明你？未必一定佢需要係一個好叻嘅人，即係佢係要識，但係佢未必需要好叻。但係佢好嘅 coach 咧，係點樣可以教識人哋？好明顯咧，櫻花今次咧，佢揾咗好多唔同嘅 coach 教唔同嘅嘢，即係你話做攔截啊，有人走去做 defence 啊，有人走去做 offence 啊攻啊，即係有啲專職嘅人走去教咧，即係完全唔同嘅，即係可能係短短地一日咁樣，即係做下樣咁樣，但你唔好理，有人話俾你知好重要咯。即係呢個世界最慘咧，就係有啲技術啊，有啲技能啊，係冇人話俾你知點做。可能你好骨骼精奇，你好聰明，但係冇人話俾你知嗰件事點做，啲嘢點樣發生，你唔識就唔識，我都未接觸過。即係等於可能喺剛果有個人，佢可能個天分係踢波好叻嘅。但係佢根本見都未見過足球嚇，咁佢點樣可以叻咧？係咪先？但係可能你話俾佢知，喂，足球咁踢㗎乜咁佢就突然間好勁過晒 C 朗都唔定，係咪？咁資源啦，係啊，即係我哋覺得個感覺就係哇！你即係櫻花咁樣咧，我覺得好幸福咯，即係可以有個長踢咁樣。因為咧，我兩個細路之前未曾轉速滑之前咧，都係踢波嘅，咁都算好噶啦，我哋嗰度即係嗰啲租到個場啊嗰啲，咁我都滿意嘅。佢哋係有場踢嘅，咁但係咧就有一年咧，就可能佢宣傳得太好啦，咁啊好多人，咁唔夠場踢，咁咧有一日咧就啱啱開季，好混亂。點樣混亂法咧？佢直頭係一個即係一個 standard size 嘅球場啦，喺 Mineral 嗰邊。哇！嗰度即係佢係一啲小練習啦，即係其實啲咁多練習嗰啲，即係我女嘅靚妹嗰啲咁啊，即係打橫牆界開晒咁啊，即係練習啊踢波咁樣，即係細龍門咁樣。哇！好多人，成個場唔知幾多百人啊！哇！亂晒龍咁樣，即係你啲波飛嚟飛去，即係你就感受得到咧。如果你冇資源咧，即係你冇場咧，係搞唔掂嘅。點解自從嗰一壇嘢搞咗之後，你哋搞唔掂之後咧，就可能佢分散多啲咯，即係去租多少少場，就分散多啲人，咁樣即係唔使話咁混亂。呢個好深印象，即係你一睇就覺得哇！原來即係唔夠場係咁樣嘅咁，所以咧我哋即係其實我哋喺加拿大都已經好幸福噶啦，即係好多草場啊，分鐘冇人用添咁樣。咁但係就係咯，即係香港更加缺場啦。如果你喺香港住過嘅人，喺香港啊，你有幾可啊？唔使踢硬地啊，即係唔係話幾可你踢個草場？草場你淨係難踢，即係你難有機會踢到爆啦。我最記得我喺細個喺香港啲草地不准淺踏，搞錯呢度啲草地任踩嘅，邊有草地不准淺踏嘅係咪先？咁你踢草場已經難啦，人造草場直頭係貴啊！我記得我去到中學後期先至大家夾錢走去租人造草場踢，
咁仲有好鬼熱添，我記得人造草場咧，哇好鬼熱嘅，啲水滴落去咧係即刻蒸發，係好熱。但不過即係好開心咯，有踢人造草場。但係啲人造草場咧冇而家我哋加拿大啲咁靚咯，即係我啲人造草場係似真草嘅咯。我哋而家即係可能嘅即係嗰個叫咩？嗰個其實地氈場嚟嘅，即係香港嗰陣時租啊，唔係人造草場，叫地氈場。即係跌咗，起碼都唔會損得太緊要，唔似話喺麥花臣啊、花墟咁樣。咁資源啦，係啊，即係所以我哋呢個 show 咧，即係佢哋可以進步咁快咧，係資源咯。咁亦都俾咗個即係我唔知道香港政府有冇心搞啦，或者係你話足協嗰啲咧冇噶啦，即係佢哋可以做到啲乜啦，做唔到幾多嘅。即係你話 promote 呢個運動，一切都係資源同埋錢咯。咁如果你冇政府嘅幫助咧，係冇可能搞掂。咁啊，正如速滑啦嚇，即係我講翻嗱，而家我哋跳到去速滑啦。我有啲咩體驗咧？就係香港咧係有好多好嘅教練，嗰啲係喺大陸嚟嘅，非常之好嘅教練，我覺得起碼佢哋教嘅方法係我認同嘅方法，即係唔係加拿大嗰種好鬼弱強度嘅方法。咁教練已經喺度噶啦，教 dry 即係 dryland 即係陸地啦，陸地訓練啦。咁都係我覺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我細路翻咗嚟咧，就2日冰，就2日陸地，即係 dryland。咁我就深深體驗到，其實佢哋係好嘅教練，真係好。軟件咧真係齊嘅嚇，硬件嘅問題嗱，硬件有咩問題咧？一就呢個運動比較小眾啦，咁佢可以喺度揀嘅細路咧，亦都唔係多咯。即係如果你好多細路玩嘅，咁裏邊出1-2個標青嘅係會發生嘅咯。咁而家都有，但係就唔係太多咯。可能我眼見嘅可能一個到啦，一個真係得嘅，即係佢將來會得嘅，我會睇得到。咁冰咧就真係好唔掂啦。我冇去過愉景灣，但係即係我問嗰啲家長，佢哋都話 OK 啦，即係唔係好咯，咁啦。咁我哋去過Mega Box 嘅 Mega Ice 啦，哇！佢哋嗰個即係側邊咧鋪嘅軟墊咧得6寸到嘅咋，我哋呢一邊咧標準咧係成尺厚嘅，仲要鋪2浸，係練習鋪2浸。如果係比賽咧係3浸，3浸1尺厚嘅 at least 1尺厚嘅墊咯。咁佢嗰度咧，你想快都唔得，仲有個場好細啦，即係唔係標準嘅 Olympic size 啦。咁啊唔好咁講，即係我哋就算我哋 BC 省咧 Olympic size 嘅場都得3個。其他都係啲比較細 hockey 場，BC 省直頭係冇。你正式咧要搞國際賽咧，你個場係唔可以有，即係你嗰個溜冰場咧係唔可以有 wall 嘅，即係唔可以有牆嘅，即係要係空嘅，即係好似呢個係即係冇埲牆喺度嘅。你撞落啲軟墊，個軟墊係一個梯形咁樣嘅，咁你撞咧佢卸晒啲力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有埲牆喺度，好危險嘅。對於啲快嘅人咧，佢哋一失控啊，撞埋，就算有軟墊咧，都會傷啊！我仔都試過傷過，撞落墊度會傷。咁佢嘅場細啦，啲冰咧就冇辦法，因為佢嘅場基本上長時間都愛嚟打 hockey。因為香港發展個 hockey 咧，好似發展咗10年，咁佢哋發展得好啲，同埋同埋嗰啲 public skating 咧，咁有啲人喺度成日扮晒嘢懶酷咁喺度急停咁啊物咁樣，咁啊地下咧就好唔平啊，即係嗰啲冰好唔平，就算佢揾架車咧，即係碌過晒咧，嗰啲地下都係唔係夠平嘅。佢哋基本上咧，我覺得佢定時係應該溶晒佢，跟住再鋪翻浸水上去。佢哋咁樣搞唔掂。你知 speed skating 咁啊，本身佢快啦，咩叫 speed skating 即係速滑啦。咁你有坑的話咧，你把刀落咗個坑度，好危險咯。即係你諗下，即係好似即係揼揼冚咁，砰咁把刀入咗去，你咪出唔翻嚟咯。咁你出唔翻嚟要轉彎，咁你咪飛出去咯。即係所以就香港係冇咁嘅土壤咯。咁就算佢哋而家咧係啲人會上深圳嗰靚啲嘅場嗰度訓練啦。咁但係始終咧，你都係隔涉啊。佢1個星期先得1-2日咧，係唔掂嘅。
佢就會利用，因為咁你冇乜兵啦，咁冇乜辦法啦，咁啊做多啲 dry land 啦，即係佢嘅喺陸地嘅時間比較多啦。咁但係咧，始終都係即係我之前可以講足球咁啦，你冇真正走去做嗰個運動，走去練習，而走去做啲模擬嘅，即係等於模擬嘅練習係唔夠嘅咯。但係我好欣賞咧，就喺香港咧就多體能訓練。呢邊咧13歲之前咧都唔建議你咧走去做負重訓練啊，或者係一啲比較重度嘅體力訓練。咁我唔知係淨係我哋 BC 省啊定係咩啦？咁即係你睇到加拿大就係呢個強國啦，即係叫做呢個速滑嘅強國。咁我唔知道其他省啦，即係東邊嘅省啦，即係 Ontario 啊，同埋呢個 Quebec 嗰邊，因為主要都係嗰啲人啦。咁我哋呢邊亦都有人即係 skip 呢樣嘢嘅。咁其中個會都有 skip 到嘅。咁佢哋你睇得到咧，佢哋有做啲強度嘅訓練咧，重度嘅體力訓練啊嗰啲咧，佢哋嘅成績係明顯好好多嘅。咁我哋呢邊咧就少啲咁樣，即係驚咁樣。即係咁樣訓練咯，但係而家我哋都開始做一啲轉變㗎啦，因為其實你唔咁樣，即係呢個世界冇話與生俱來你就會突然間好勁㗎嘛，你一定要練㗎嘛呢啲嘢。咁我哋都開始有啲改變，你睇得到我哋個 BC 省嗰啲人，咁成績亦都上緊，嗰啲時間我叫 inflation 啊，即係喺度通脹緊啊啲時間，即係越快啲人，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係咯，即係我就話香港就其實香港好多錢，即係就算你話而家香港好窮啊乜乜啊咁啊，但係其實咧幾窮咧，我覺得其實都係有錢，只不過佢發唔發展喺即係使唔使嗰啲錢喺嗰度咯嚇。咁而家當然窮咗啲啦嚇，就係即係佢唔發展喺嗰度，即係例如話你咁大個香港，你起一個 Olympic size 嘅即係 Olympic size 嘅冰場。你諗下嗰個愛嚟俾三個運動用 hockey、figure skating 同埋呢個 speed skating， 你俾呢三個地方，即係三個 sport 走去搞大型運動，即係大型比賽、國際賽，好即係你只要有 Olympic size， 即係冇場嘅，即係冇埲牆嘅。咁你就已經可以搞 figure skating 嘅大賽，同埋呢個speed skating 嘅大賽。有場嘅你就可以搞 hockey 啦，但不過你主要就係冇場嘅係好少，有一啲冰場係冇埲牆圍住噶嘛。咁你有咧，你可能咧你就可以喺呢個亞洲裏邊可以搞大賽。第一件事啦，你個名響啦；第二件事你就係可以搞到國際賽咯。難唔難咧？我覺得唔難嘅。你個問題就係你話撐唔撐得起個成本啊咁？我覺得 figure skating 嗰邊咧係撐得起嘅咯，因為你玩得 figure skating 嘅人咧好有錢。唔好話咩啦，我覺得 speed skating 喺香港都有錢啦。你而家你一堂 on ice 嘅課喺香港啊，都要成400幾蚊一堂課，好貴咯，即係好貴咯。你諗下，你一個星期一課咁樣啊，你一個月4堂，即係四個星期，你都講緊成2000蚊咁滯。貴啊！你諗下2000蚊咁滯，唔好講 equipment 啊，唔好講其他嘢。咁你嗰啲 dry land 啊嗰啲都一堂都要成260蚊，我當你250蚊啦嚇。咁啲人係咁 keep 住上嘅喎，即係唔少錢喎嗰度。係啊，你話啲人冇錢唔係咯，但係個問題就係點解會咁貴咧？就因為個資源唔夠咯。資源唔夠，所以就係咁咯。咁所以我就話，從呢個櫻花嘅 show 去到速滑，我翻嚟即係了解下，就知道咧香港咧，佢真係
唔係即係冇一個好嘅土壤走去培育一啲運動員咯。呢個係真嘅一件事咯。咁希望咧有啲改變咯，因為我知道而家香港政府好想做到啲成績出嚟啊，咁樣啊。咁其實發展體育活動咧係 work 嘅，好似而家打劍咁樣啊，張家朗嗰啲打劍嗰啲係成日都係有成績翻嚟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要咁啱，你要有好嘅人，有 talent 嘅人就去 join 你呢件事啦。At the same time 咧，你係要俾到資源落去啦，培訓佢哋啦，揾到好嘅教練啦，有場俾佢哋訓練啦，嗰啲咁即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我覺得香港係得嘅，係絕對得嘅，係因為佢又有大陸嘅資源啦，即係話可以揾到嗰啲教練落嚟啦，即係我唔知咩運動都好啦。咁始終人哋一個即大嘅國家最近嘅即係中國啦咁樣。咁你唔好理佢哋本身或者踢足球嘅人踢得好唔好啊，或者打籃球嘅人好唔好？我覺得佢哋咁大嘅國家揾到個識教書嘅人咧，係機會係大過喺香港裏邊嘅。呢個係真嘅嚇。咁特別係速滑呢個咁新嘅運動啦嚇，即係我講緊新嘅運動啦。咁佢嗰個軟件係齊嘅，最慘就係做硬件。你真係冇個冰場，踢足球唔夠場俾人。喂，大佬，佢話陰公話咩啊？得佢一橛仔都好啊，練波咁樣。喂，大佬點樣啊？你唔係喺一個模擬嘅踢緊大場嘅訓練裏邊，你到出去踢大場先至，即係我成日都咁講啊。最慘係乜嘢？最慘係你去考試嘅時候嚟讀書啊！人哋個咧就走去讀咗書，喺屋企讀書就去考試嗰度考試，你就去考試嗰度嚟讀書，係啦，即係你喺考試度學習。你今次嘅考試衰咗，你就學到下一次考試好啲。但係你有冇得翻屋企走去溫習咧？係冇嘅，係啦。所以咧，而家香港嘅處境咧就係咁樣啊。冇一個好嘅場地，冇好嘅硬件配套咯。咁啊，你話香港地少人多，係啊，絕對係嘅。但係其實有好多地方咧都可以做嘅，即係我覺得只不過係做唔做咁解嘅啫嚇，即係好簡單啫嘛。即係你有我第度我冇去過啦，Mega Box 咁樣嗰度咁樣，咁佢就係咁依起個冰場，但係其實佢劃多少少地方闊少少，其實佢都即係你犧牲少少地方，即叫做咩十零尺闊少少都好啊！你睇個 hockey 嗰兩個圈咧，去到個牆嗰度嘅，唔合理嘅，你咁樣咁窄。我當你可以短啲啊，但係起碼都闊少少咯。即係啦，咁樣咁，但係冇辦法，即係佢覺得嗰度個商場嘅起法有咪得咯？你哋主要都係打下 hockey 啊，走去 public skate 啊咁啊，即係公眾咁啊 skate。屌你鬼知咩？有乜所謂啊個 size？即係可能佢嘅諗法就咁有咪得咯咁。但係我希望如果即係政府係想做一啲嘢出嚟嘅，咁啊，即係你睇得到係嗰啲人，你俾資源佢係得㗎喎。連嗰啲唔識踢波嘅女仔，到2年之後都踢得似模似樣喎，即係冇借手借腳亂咁大腳踢上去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希望即係我自己身為一個香港人出世嘅，咁我都希望香港好啊，係咪先？特別係我啲細路都可能會即係返香港效力下都唔頂啦嚇，我唔知啊，即係未來嘅我唔知。咁但係即係我希望香港會俾啲資源咯，幫手，俾啲資源去搞運動咯。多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。希望我可以做多啲得意嘅同埋你有興趣睇嘅 video 俾你睇啦。多謝大家。